開咗 cam 未啊？開咗。喂，屌咪啊！其實你行過去做咩？嗱，而家你見到我行去咧，我就唔會問有冇人嘅，即係我就咁就坐低嘅啦。咁而家法女嘛，明知故問係咪做乜？咁我就坐低咗之後咧，你留意到我個身體語言係點啊？你講嚟聽下。四平八穩咯，隻手好多動作咁咯，個頭又喐喐共咯。係啦。咁你留意到我坐低嘅時候咧，係即刻擺一個好放鬆嘅姿勢，係喎，即係有自信嘅姿勢。咁即係你平時行過啲人咧，就唔覺得我係一個陌生人，分分鐘覺得以為我哋係識得嘅添。係咯係咯，我就咁睇落去都覺得你哋好似識咗好耐咁。係啦。咁嗱呢兩個咧女仔咧，其實我對面嗰個就唔係我目標嚟嘅，冇咁靚嘅。咁我隔離嗰個咧，首先就係我目標嘅啫。隔離嗰兩個，喂，但係佢紮孖辮好似都幾得意咁啊！嗰個紮孖辮嗰個咧，就真係似十足小丸子個家姐，即係好多雀斑嗰個。係啊，咁基本上你都唔想同佢講嘢，但係咧，因為要發到我隔離我都要同佢講嘢。但係我發現咧，即係冇嗰個小丸子家姐咧就冇乜反應嘅。咁反而咧，我隔離嗰個咧就好似好有禮貌，即係我問乜都會答乜。即係例如咧，你問佢啲乜嘢？我問佢你哋係讀緊書或係咩㗎？咁佢話佢哋唔係讀緊書嘅。咁話你哋係咪嚟旅遊嘅？咁佢又話唔係，我哋係即係我同佢講，佢係講普通話嘅。普通話係啦。咁其實我係唔識普通話嘅，咁我就夾硬逼自己講普通話咯。咁佢哋原來係啱啱落嚟香港咁啦。啱啱落嚟香港。咁我諗佢哋係應該係做緊啲好重要嘅嘢，因為佢哋不時都嗰個小丸子家姐成日都問我即係個目標，其實佢個名啱啱先寫低咗張嘢，好似叫阿玲啊。阿玲咁行嘅啲名。係啊，就咁冇辦法啦。嗱，咁你睇下個小丸子家姐成日問佢嘢，咁阿玲啊教下佢咁。咁我又同阿小丸子家姐傾下偈啦，即係問下佢你哋。又唔似係即係已經讀完書喎咁樣啦。咁跟住我就問佢哋啦，即係我最中意用嘅一個開場白有兩個嘅，一個咧就係問其實你哋中意喺邊度 shopping 啊咁，即係香港邊一區啊咁。咁個小丸子個家姐就好似係有少少即係傻傻地咁唔識答。咁跟住普通話差。我就用 shopping 咯，就 shopping 即係你們去哪一個你們去哪一區 shopping 的咁樣，即係嗰陣。咁嗱呢度影到少少啊，你見到影到少少嗰個女仔啊。如果近鏡咧，嗰個定係坐喺度嗰個？即係坐喺度嗰個。坐喺度咩啊？咪擾亂晒啲人，擾亂晒啲，搞到我都唔知講到邊。咁而家你好似攞啲嘢去攞啲咩咧？係啦，因為咧跟住我就有用第二個開場白，我話你哋兩個係咪好 friend 即嗰啲啦嚇？通常都用呢句嘅。咁跟住我見到 OK 差唔多啦，嗰個女仔即係阿玲都好友善啦。我 feel 到佢會俾電話我，咁我就話不如你俾個電話我啦，我攞張紙先。咁我就入咗去攞張紙。咁就叫佢寫俾我咯。咁佢真係寫啊？係啊，咁因為咁香港女仔係咪冇咁易攞嘅？梗係唔係啦，唔關邊一個國家地區事咁我基本上鬼妹啊，香港女仔啊，我係未遇到有黑人嘅啫，即係我下一個目標可能係黑人女仔嚇。黑人女仔會抗拒你？我未遇到啊嘛，即係好難揾㗎，唔係話其實應該唔會。重慶大學其實我撩過一次個黑人女仔嘅，我都因為我睇到佢帶住。你好似寫翻個電話俾佢喎。係啦。好啊好啊，唔該晒廖咪。
屙尿啦，好急啊！